義工呢件事本身對你有冇嗰個作用啊？譬如我先講，可能如果你係想練英文譬如你喺間 bookstore、間書店嗰度幫手，咁你都要接觸人，咁你都要講英文咁又係一個做法啦。譬如話我本身係教會嘅，咁處理係咪咖啡奶茶嗰啲成，咁又係要講英文啦。即係你有好把握嗰個機會去 practice 嗰個 daily use 嘅英文咯。但係接觸人都好嘅，你唔好 lay back，同埋你都要學即係英國嗰啲嘅文化嘅一啲嘅嘢咁我喺呢度，因為我本身亦都可以用你自己本身嘅才能嘅，譬如話我喺呢度亦都初頭啦，咁去輔導一啲英國人，咁係有厭食症啦咁譬如話而家嘅嚟到愛丁堡，咁又都有個烏克蘭嘅學生啦，咁我就都去即係輔導佢啦，咁樣幫一幫佢啦，叫做咁都喺度練緊英文咯咁呢啲都係即係你義工，其實對你自己本身都係有個益處，咁亦都係緊要嘅咯投票啦，即係一個好著名嘅一個哲學家，法國哲學家，即係 Michael Foucault。咁佢係講 The personal is political， 即係話唔好你其實每個人咧，你對嗰個社會嗰個意識形態，我哋講嘅就叫做discourse 啦，即係你嗰個社會意識形態咧，其實每個人係透過你嗰個個人嘅參與而去做出改變嘅，所以唔好睇少，即係我哋每一個我哋每一個你投票或者我都有會寫信去議員嗰度㗎，即係Parliament 即係 member 咁咪提咯，即係5+1。喂，我哋好 aware， 我哋好擔心呢樣嘢喎，或者係英國政府去落咗一個咁樣嘅 promise， 或者呢個係一個誠信喎，即係寫佢咯，佢真係覆你㗎嘛。咁佢又解釋俾你聽㗎嘛。咁我話喂，I'll be former。咁講喎，咁係咪啊？你而家 Labour 呢度你點先即係我區係 Labour 啦，咁係咪答佢話我哋一定反對呢個 extend 5+1變咗10+1咁樣？喂，咁即係起碼佢知道有啲人係留意睇住佢嘅做嘢，咁我覺得呢個動作係需要咯。咁你起碼咧覺得你唔其實成件事你話係咪改變到好多嘢，我唔知，但係你起碼有種 ownership， 有種叫做你都係參與，有種 participation 參與件事，你都起碼唔會有一種產生咗叫 hopeless， 我係完全咩都冇得做，冇嘢可以做，咁咪 do something 咯。如果有啲嘢你覺得係同你息息相關咁下一張 slide 啦，人際關係，係啦，呢度我都講啦，即係我哋其實仲會唔會繼續同香港嘅人去 keep 一個 close tie， 即係有個好緊密嘅關心咧？我冇任何 preference， 即係你可以係可以唔係，仲會唔會去睇香港嘅新聞咧？即係香港嘅事，你仲關唔關你事咧？雖然都係講緊唔係話你做啲乜，但係會唔會都 concern， 會唔會都 care？ 咁唔 care 都唔緊要嘅，但係如果你冇咗嗰條 link with 香港人嘅時間，咁喺新嘅英國啦呢個環境，你有冇去建立即係新嘅 social circle 咧？唔容易，但係即係兩邊咯，係咪？一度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嗰個根，我哋有個 background。咁新嘅我哋都要去互動，需要到去即係認識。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需要？我情形就比較要搬屋啦，開頭喺倫敦，跟住我覺得頭先講。咁對我嚟講咧，我就喺度嗱喺倫敦又識咗班英國人啦，教會啦，跟住我嚟到愛丁堡啦，咁我都要又係咯，你都要識呢度啲人噶嘛，你冇理由全部都係 connect with 即係倫敦人噶，咁變咗咧，其實你要 balance 你嗰個時間咯，因為佢哋會關心你噶嘛，即係譬如我先開呢個講座之前，我都仲收到舊教會嘅關心我嗰啲 message 噶嘛，咁我又都多謝佢哋關心我啦，咁我都同佢哋 keep 一個即係 close 嘅 connection 啦。咁但係有時係 too much 嘅喎，即係我記得有一個朋友英國人嚟嘅，咁嗰時我初嚟到咧，我住咗1年到啦，係 share house，咁咧就識咗啲英國人啦，咁佢哋都好好嘅，當然都係啦，即係有一個呃我錢啦，呃咗我幾百蚊啦，咁但係有啲咧佢哋真係真心咧，即係識得你耐咧，佢哋都會將你
將佢啊自己一啲困難咧，佢會甚至乎心理問題啊，即係同我去講咯。咁我仲記得佢送咗件睡袍俾我添嘛。當然件睡袍咧洗完之後咧，哇！成洗衣機都係黑色嗰粒粒，係好棘手、好麻煩嘅事。咁但係多謝佢咯。咁我翻到香港我都有買件 T 恤啊，即係送俾佢啦咁樣。即係我諗呢個係一個 friendship 嗰個建立咯嚇。咁你會見到有啲英國人咧，佢其實係好接納我哋香港人，甚至乎會交心。咁我唔知啊，即係有一啲英國人咧，佢肯同我去交心咧，可能佢都係比較特別啲嘅英國人嚟嘅，即係唔係傳統嘅英國人，佢可能唔係好中意英國人，佢會多啲包容度高啲嘅英國人啊。咁教會亦都係嘅喎，有一個姊妹，咁佢同我講咧，佢屋企咧，即係細個，佢好大年紀嘅70幾歲，咁佢話佢咧40零歲嘅時候咧，有個姐姐就過身。咁佢講到我呢個時候喊咯，哇！我心諗30幾年前嘅咯喎，咁佢仲講多句喎，佢話我冇同教會啲人去講過，我心諗咁奇怪嘅，我係一個外來人，但係你會選擇同我講，你唔同你嘅係咪啊？即係你嘅鄉里講，你嘅大家都有共同語言，所以我想講就係其實咧，我哋人啊，人際關係其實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 encounter， 係每一個人嘅接觸，其實好睇你係同一個人去交心或者建立關係嘅時候，你拎啲乜嘢出嚟，同埋對方拎啲咩出嚟，同你去叫做交替咯。如果大家都係 care 係關心對方，無論你嗰個 language 啊，你個語言啊，唔好都唔係好緊要咯。呢啲人仲要係我初頭嚟嘅1-2年係去建立嘅關係，就唔係而家英文已經叫做幾 OK 下嘅一個狀況咯。所以係啊，即係我想講人際關係其實係需要咁樣去交心同埋去醖釀出嚟先得嚇。呢度有四個步驟，係一個好老土，但係我又覺得係好啱啊！即係我哋當年去讀社工啊嘅時候佢講嘅，就算到今天，我覺得呢個嘅 model 都係好有用。即係你自我認識，其實英文就叫 self-awareness 啦。今日呢一個講座或者上一次，其實都係去做一個咁樣嘅工作，就係俾大家透過我咁樣去分享，去從而咧，即係叫做激發起你哋諗一諗。你哋自己有冇都係more or less 啦，或多或少有呢啲嘅喺英國生活嘅一啲點滴，或者一啲睇到嘅嘢，觀察到關於文化、社會啊，你嘅適應啊，適唔適應到啊？你嘅艱難喺邊啊？你嘅長處喺邊啊？你有冇你嘅 flexibility？有冇你個彈性啊？係啦，呢個就第一步啊。第二嘅。好啦，你見到咁樣你嘅特性啦，你又見唔見到你自己有啲咩艱難？係個問題其實係啲乜咧？我哋所謂個 identify 嗰個問題，因為你要 identify 嗰個問題咧，你先可以對症下藥噶嘛。如果你唔係 aware 到自己嘅個性，亦都揾唔到嗰個問題，一味淨係唔知啊，淨係好多 symptoms，個人好唔開心咯咁樣，咁就變咗講唔出。咁就變咗都唔知做啲咩嘢去解決，係咪？所以第三咁慢慢就揾方案咯，係嘛？揾個 solution。咁唔好諗到就一擊即中。有輔導有時都係咧，同個家人咧去 explore 下、探討下，有邊啲係啱乎你嘅性格，去做一啲相應嘅嘢嚇。咁當然啦，第四步你一定係 action 㗎啦。如果唔係就真係好似係嘛，一味講就冇做。咁都係冇用嘅。咁你做完你先至可以 evaluate 去睇睇你嗰個方法究竟幫到你幾多噶嘛？需唔需要再加劇咧、加強咧？係嘛？加強版本，或者呢個方法都未夠喎，仲要有其他即係 supplementary 去幫手嘅，即係再幫補下先解決到嘅。咁我其實都想大家用一個咁簡單但係好相對比較硬淨啦，佢哋都係 proof 係幫到大家嘅一個做法啦。咁呢張 slide 我刻意都要同大家講一講。
咁啊，再落下一個啦。係啦，都第一個點就係自己如果係覺得即係好多焦慮、好擔心，我想俾大家有咁嘅就係正常嘅，唔好覺得咁就好似好唔掂嚇，反而就係接受咗自己係有個可能焦慮啦，好多嘢容易擔心啦。繼而諗下，真係叫做我先講嘅 physical self 啦，去做翻一啲運動，令到自己起碼你嗰個啲 enzyme 啊，即係你身體係咪都整翻多啲嘅，即係antidepressant 嘅一啲 enzyme 去幫自己啊，自己興趣啦，係咪做翻一啲屬於你嘅個性？正如我頭先講嘅人道主義或者以人為本嘅心理治療嘅方法，做翻一啲係你自己個性，中意煮嘢嘅，或者中意踩單車、中意跑步咁你先至有種感覺，就係你攞翻一個叫做個 momentum 個節奏咁你攞翻個節奏咧，你先至有嗰種嘅掌握力，你先至覺得你係嗰個 boss， 你係 in charge 你個 life。如果唔係咧，個人就好浮。而家我哋有壓力噶嘛，壓力解決方法就係其中一個咧，我哋要找得實，我哋要穩定翻個人。OK， 所以呢幾點咧，其實係回應翻即係我哋點樣去 tackle 壓力呢一樣嘢。咁下一張 slide 啦，支援啦，咁輔導係其中一種方式嚟嘅啫。咁你揾朋友、揾屋企人傾偈，透過傾偈，其實就做翻咧。頭先我講嗰4部曲嘅第一步，就係你多啲嘅 self-awareness， 對自己會多啲認識。因為朋友、別人都睇一塊鏡，你會照到自己，認識自己多啲。好啦，真係你話唔得嘅，你要再高階啲，咁咪揾 counselor 或者係咯，譬如話阿平嗰度嘅即係 counseling hub，呢啲地方會幫到你咯。群組我上次都提過啦。我自己就係香港群組同埋英國嘅群組兩邊，我都會喺裏邊都係 active 嘅。咁你先至可以認識英國嘅文化啊嘛。但係同時我哋都想多啲嘅 connection with 我哋嘅香港人咯。咁我哋咁樣容易啲去做一個 merging， 即係結合整合。咁埋身份咧，我想俾大家呢個咁嘅小結。其實你當係一個旅程啦。喺裏面咧，你唔係真係有一種，未必有一種 confirm 好 certain。正如而家5+1會唔會10+1，或者甚至乎我頭先提嘅，會唔會我哋其實攞咗個居留權之後，我哋點樣去 claim 我哋係英國人咧？人哋有冇覺得我哋係英國人咧？係嘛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旅程，亦都 open 即係唔好介意你喺呢度。如果你真係唔好 all right， 你需要翻香港。睇睇情形係點，可能攞咗居留權之後回流，咁我覺得對你嚟講咧，如果覺得有冇需要咧，都係好嘅，即係 open 俾自己咯。